我抽到呢個道具啊，可以變身做娘子，即係大 BB 啊！我第一次用啫，唔知係咪咁用呢？撞死佢！呀，對唔準添，太近啦，彈遠啲。我今次揀嘅係英雄啊！撞死佢，撞死佢！可唔可以推佢落街㗎？點解我覺得好似冇傷害咁嘅？哎呀，我打唔中喎！等我行近啲，瞄準啲。好好笑啊！係咁飛出去，唔知做乜。係咪咁用㗎？到底有冇傷害嘅呢？好似同緊佢刮痧咁。我啲隊友好努力咁輸出啦，我喺度純搞笑咯，笑死！如果整個傷害排名呢，我應該係最低。用呢個變身形態上台先，佢真係行得好慢啊！變身，有隻娘子煩住我啊！冇得砸死佢，佢都變身喎，咁我同佢決鬥嚟啦！我係唔會俾你接近我㗎，好好笑啊！佢頭上有個問號啊，佢係咪想彈過嚟撞我？我想講佢真係冇傷害㗎喎，係咁撞都唔死，佢純粹推開佢啫喎。試下咁樣先。哎呀，咁就走啦，下次再玩啦，拜拜。